今日咧係跨年咩大除夕啊？即係今年2025年最後一日啦，12月31就明天就26，咁啊祝大家新年快樂先啦！今日都要好舒服咁樣去重溫下25年咧，今年究竟有啲咩嘢我係後悔買咗嘅咧，或者後悔用咗咧？咁當然啦，去揀呢啲嘢嘅時候，梗係有好多嘅正面嘅證據，覺得自己 justify 去用啦嚇。咁第一樣嘢就因為今年我諗係 AI 當道啦，大家都即係對 AI 即係嘅相關嘅嘢，咁喺我哋即係做呢啲影相工作啊等等咧，就唔多唔少，你嗰啲工具咧都會有 AI 兩個字。咁第一個工具我自己覺得有啲後悔咧，其實買咗2-3年嘅，就係呢個 All-in-One 呢嚿嘢。主要咪早排我都有，其實放棄咗用啦。而家主要就係過分用 AI，我覺得佢即係嗰個 AI 嘅假得滯咧，假到我都唔係好接受。加上譬如最初用佢嘅 Denoise，我發覺佢嗰個能力都唔係太好，咁所以就擺埋一邊，就轉咗用後來咪轉咗用咩嘅 Topaz 啦 ，Topaz 幾好啊。咁但係又 Topaz 又玩轉 licensing model， 收費方法又改為年費或者月費。咁冇辦法啦，佢即係商家佢中意咁收，我都冇辦法。我問佢我買咗嘅喎，早排咧，即係你未轉之前，好似10月轉。咁佢話買咗咪 keep 住用啦，咁冇咯，keep 住用啦。咁另外有一隻 DxO Image 我覺得幾好嘅，即係嗰個隨迅速嗰個方法。咁都係好似1000蚊港紙到嘅啫。如果用落 DxO 更好，可能用嗰隻咯。主要我用 AI 嘢咧，都係用喺啲 extreme case 嘅，譬如 under 得好緊要，或者夜晚 event 咧，under 啲好黑嘅 indoor event 咧，自己啲鏡又唔係話咁高咁高光圈，咁大光圈，咁咪用咯。咁但係好處咧，就係而家出去影，即係對個機嗰個 noise 咧嗰個要求都唔係太擔心啦，ISO 可以高啲，咁高翻1-2級都 OK，所以就都係好嘅。我有少少長氣啲，我對 AI 今年咧，我就覺得呢兩個字咧都有啲死症嘅，即係 AI，我覺得呢個問題死症喺邊度咧？就其實最近我都用好多唔同，唔單止係用喺影相啦，譬如用喺Gemini，用喺日常搜尋問問題，即係以前用 search engine，而家就多啲用 AI 用 Gemini 問。ChatGPT 我就會比較最近試用緊，同佢對話啦，廣東話又好，普通話又好，英文又好，咁去對話交通啦。我諗 AI 對我嚟講咧，或者對一般用戶咧，有點個死穴咧，就係改錯名。即係大家認知嘅就係 AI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人工智慧喎，咁樣係咪即係好勁啊？咁你先站喺唔好站喺個技術角度，你站喺嗰個即係使用者角度咧。咁有幾種角色嘅，一般消費者咪最好係免費啦，免費又俾我方便可以出下文章，製下圖，鋪下嘢，做下啲互動，譬如你俾張相佢，幫你執佢變成卡通咁識喐添，咁即係來去都係呢啲啦。咁呢啲嘢其實都以前都有嘅，不過以前就做得比較假啲，而家有新即係更像真一啲，即係主要分別暫時感覺係咁啦。咁變咗又唔係話咁大不了，即係免費消費者咪又用咯。咁如果公司嘅 corporate license 俾晒錢，咁公司員工用，譬如 Microsoft Copilot 咁樣，咁我假想就係話，我出個 presentation，聽日要講嘢，咁咪幫你 format 下，執下佢啊，
加速咗你文書上面嘅速度啦。好老實喎，以前即係你睇下個受眾係邊個咯？以前嗰啲即係老細們，即係如果要做呢啲嘢，佢都係叫即係嗰個出名嗰句就邊個幫我執佢搞掂佢出幾份嘢咁，即係咁嘅啫。咁佢哋不嬲都有個 AI 幫手㗎啦，嗰個叫做 assistant 就私人助理又好咩都好，咁嗰啲咪喺度。咁你頂多咪即係個工具咪幫到啲私人助理去打少啲字啊，或者即係高速少少啦。咁但係高速咗冇乜用啊，好老實。老細發覺你高速咗，變咗你得閒咗，咁係會繼續俾嘢你做到你即係唔高速為止咯。冇乜意思其實呢啲嘢，只不過係你總之你又如果你唔俾佢知道你快咗，咁佢就會質詢啦。公司俾咁多錢，俾咗啲新嘅 AI tool 你喎，點解你唔用啊？你冇效率啊？咁所以咪期望就係 intelligence 啊嘛。咁至於你話會唔會 replace 咗呢個 assistant 咧，就一定唔會。我覺得一定唔會。為何咧？就係第一嗰個老細咧，即係高層嗰啲咧，絕對唔會自己用呢啲工具。第一自己係交際應酬多嘅啫，點會搞呢啲嘢啊？第二就係都有人孭鑊㗎嘛。咁如果自己搞出嚟嗰套嘢，自己嗰啲嘢唔得閒，即係睇清楚孭鑊，咁唔通自己刮自己兩巴咩？所以唔 work 嘅，呢啲嘢都係要揾個人去孭鑊。咁機器孭鑊咧就賴唔到落去咯。所以呢個第一樣嘢，我覺得 AI 就係即係 hit 唔中死穴啦。人嘅世界啊嘛。咁跟住你講到嗰啲即係另一個好重要嘅死穴就係就係 exactly 就頭先所講過所謂即係邊個道理。即係我揾得邊個去做一樣嘢，梗係希望佢執生啦，執生即係搞掂佢啦，係咪？搞掂佢即係你做一個我心中滿意嘅嘢出嚟，咁叫搞掂佢啊嘛。咁點解你知道我心中滿意啲乜咧？就因為你跟得我耐，或者你知道你醒，你知道我需要，唔使點講你知嘅，咁叫醒啊嘛。咁你要我寫 prompt 搞一大輪嘢去話俾個 AI 聽乜問題要做乜要改，咁我使乜揾佢啫？我揾個我跟開我多年嗰啲做啦。所以你話點會 replace 到嗰個人都 replace 唔到。咁所以即係跟住你仲衰喎。就算係中層嗰啲或者做 line level 去做呢啲嘢嘅人，佢要搞 AI，咁佢當係工具啦。咁佢工具用好咗啦，就gen 到嘢出嚟啦。但係問題個老細咁望落去，喂，唔係咁喎。我其實係想呢幅圖呢度咧就多朵花，嗰度咧就要點呢度咧個 mood 唔啱啊！你幫我諗佢啊，咁樣即係呢啲咁嘅嘢。咁你叫嗰個人翻去點樣同嗰個 AI 講咧？喂，改個 mood 啦，我老細唔高興㗎嘛，係嘛？咁你改幾廿萬次，有啲改得嚟咧，佢又唔係 regenerate 得咁啱心水嘅。即係唔同以前你揾個繪圖嘅，咁直情喺要朵花，咪喺嗰度繡咗花落去咯。佢唔得㗎嘛，而家要去 gen 個，咁係咪咁 gen 咩少少？咁你都要即係更加難教識個 AI 點樣去做得好 precise 一樣嘢，係咁咯。咁變咗即係你成件事就係你少咗啲中間啲 steps 改唔到，一係叫佢重新推翻再嚟過，咁就咩啲咯。係嘛？係咪死症啊？咁好啦，你話將來改咗唔緊要啊，我哋俾埋 steps，show me the steps 咁樣。咁你做晒啲步驟，一個個出嚟，逐個執，咁就唔使呢個啦，用翻傳統工具都得啦，係咪？呢啲 AI 嘢目的就係叫寫一句説話就能夠即係好似以前咁邊個搞掂佢咁啊嘛。咁你呢個，我覺得呢個就唔係咁現實咯，喺呢方面。所以 AI 啲死穴都好多，好難用。即係往往變翻就不如就好似拿住個相機咁。點解啲人無論拍做 job 或者拍即係拍 fit in，即係喺個 field 度拍嘢，即係拍 video 又好，影相又好，影硬照又好，好多時候都 manual 嘅 AM mode 嘅咧，就唔會讓嗰個機咁 A 嘅咧，咁 auto 啊。
正正就係咁啫嘛。咁你即係一係就得自動，我要相信你部機自動晒所有嘢都正嘅，啱我心水嘅。咁呢個日子係好遠咯。啊，咁只要手一不慎，我為咗避免我相信咗你而做唔出嗰件事，而我知得是機會啫，咁我梗係 MO 啦，係咪？所以 AI 個目標唔係好啱，所以我覺得係改錯名。呢個科技咧應該改為頂多係叫做 Advanced Inferencing，即係高級的推論系統。咁就唔應該叫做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系統。咁當然啦，我咁講啫，唔代表 NVIDIA 啲股票唔升，唔代表 AI 股唔炒上去嘅。咁只不過即係我只係從一個唔係揸住股票喺個 field 裏邊做嘢嘅人，就覺得呢件事唔係好現實咯，暫時。出咗呢個 AI，咁啊第二樣嘢有啲後悔咧。in fact 我賣咗呢部，啱啱賣咗幾個月，初就考慮咗好耐啦。Insta360 Ace Pro 都一部 Action Cam 有咁嘅畫質，有咁嘅性，咁就變咗我唔使拉住部手機走去做啲外邊嘅工作，或者走去買個咩啊 Pocket 3嗰啲咧。Pocket 3畫質都 OK 嘅，即係買嗰種乜貴啊嘛，都幾貴過呢個 setup 啦。咁啊，但係點解都後悔而家都賣咗佢咧？咁主要原因咧就係用咗一輪嘅都有用嘅，唔係好中意。我諗我個人改變咗，可能就係因為有 Nikon Z9 出現。我唔係話要儲錢買 Nikon Z9，然之後我都會考慮緊。但係我只係話即係慢慢個人咧唔係咁中意睇太電子化、太過數碼化嘅影像。變咗呢個物體咧，呢件工具咧，佢係唔錯嘅 ，OK 嘅，即係佢做到想要做嘅嘢嘅。但係就我諗我長此以往咧，我就開始對佢拍嘅嘢或者影嘅相啊，唔係咁能夠即係覺得我要遷就，就為咗遷就個 portability 咧，而係去影響個影像質素，咁梗係接受唔到。所以我先慢慢明白點解有一啲 YouTuber 咧都仍然會用部即係 mirrorless 啦去拍佢嘅 video 咧，咁一嚿大嚿啲㗎啦。咁我都覺得好方便喎，咁咪用呢啲咯。咁啊 Pocket 3都得嘅，但係 Pocket 3都始終係我覺得係啲數碼味比較重。咁啊26年我相信似乎即係無論係自己啦，或者個 trend 都係走翻去好似 Hi-Fi 咁啦，走翻去比較模擬化、比較多 grain 嘅，即係粒子上面比較去翻電影一啲嘅嗰種咁嘅模式。咁啊養眼啲，咁呢個就係自己嘅感覺啦。咁但係呢部機佢 focus 喺佢目標嘅做嘢。喂，當然你買得呢部其實就係唔關佢事嘅，就係我應該 expect 係會數碼味重，但係就個人又慢慢變咗，原來我都唔係好接受到咁咯。覺得影像硬係同我心目中所諗嘅佢好齊啊、好清啊、好正啊，咁但係唔係有嗰種美嘅感覺，唔係嗰種畫質嘅感覺咁咯。咁所以呢個有啲後悔。咁嗰時候咧就順便就入咗 DJI Mini 啦，咁match 佢咁。DJI Mini 冇問題嘅，我覺得但係就由於第一我就已經唔用，相信唔用，咁我話暫時我都 keep 住佢嘅。但係最近出咗隻Lark Max 2好似叫做嗰隻我研究咗一輪咧，佢有32 bit 啊嘛 float 嘅 audio，咁就考慮緊轉咯。咁所以都唔係話後悔嘅，係轉啫。考慮緊轉。咁如果我比較穩定咗，究竟我想點樣處理？暫時我處理 video 嘅方法都冇咗部咁細嘅機就未知嘅。我而家
試緊又走翻去 mobile 嗰個 mobile phone 嗰個陷阱嗰個方向啦，睇下係咪昨日的我，今日的我打到昨日的我啦，係咪有風可以處理到咧？咁又唔想話有多部，係咪要揾部 Red ZR 去做呢樣嘢？咁係嘛？我呢啲叫做咩？大材小用，所以呢個就暫時未知。咁但係呢嚿嘢以咁嘅價錢就 OK 嘅。唯一都唔關佢本身事，就係佢駁落去13360，咪嗰陣都講過啦，就係佢唔係即刻上到嘅，同埋佢要透過 Bluetooth 駁咧，始終都係冇 integrate 落去 DJI 產品咁好，所以就係咯，就係一件事，同埋唔可以多 channel 啦。頭先所講嗰隻 Lark Max 2好似係可以4 channel，咁有時多個人多兩個人都好咯，係嘛？呢件嘢又係嗰句，又係佢係好清晰定位嘅產品，只不過喺我身上面就發覺有啲新產品好啲，咁啊可能又會讓俾人用啊咁啦。跟住呢嚿嘢咧 Viltrox 28 AF 餅鏡咧好平啦，幾百蚊港紙嘅嘢，咁啲人攞嚟話鏡頭蓋咁我就用嘅，認真都咁就早幾集我都講過，我唔滿意佢好得意嘅，佢某啲位咧佢就拍得影低相幾好嘅，但係就喺嗰個別情況，特別係你處理泛光嗰啲咧，即係嗰啲入射角啲光街燈嘅入射角，唔好太過 hit 中佢嗰啲位咯，啲光學上面嘅問題，所以就夜拍特別係街燈位或者就算日間嗰啲光位比較騎呢啲嘅咧，佢都會有啲冇咁有啲幾影響啲畫面質素嘅情況。咁變咗就佢以呢個28咁size 咧，除非我有必要啦，如果唔係咧，可能我都會用翻嗰啲即係好少少嘅鏡頭咯，甚至 Viltrox 嗰支20，我有支22.8嗰支會可能好啲。咁如果有遮光罩都好啲嘅，但係又係啦，又係 defeat the purpose 咧，用遮光罩佢設計唔係咁，又係錯不在佢嘅，只不過係可能係佢有咁嘅限制咯。咁我要變咗我就會，當我唔接受唔到呢個限制，改變咗我嘅想法之後咧，或者個體驗之後咧，就會覺得呢件嘢可能會喺我2026年度飛歐咗佢嘅，但係賣翻出去又唔值錢㗎啦呢啲嘢，所以就唔知就諗下咯。最後一件咧就係呢件嘢啦，就初初我年幾前用Z8嗰時候咧，就入咗一堆鏡啦，咁入定咁解啫。但係我發覺呢年幾裏邊咧，原來我真係好少用50，咁我冇錢買嗰支51.8啦。其實我唔係冇錢買，而係我係人都話嗰支係好正嘅，咁樣 set 嗰支啦，set mount 嗰啲。但係我又有啲猶豫嘅，我覺得我自己未必啱呢個焦段。雖然我都好想講係焦段唔重要嘅，拿支鏡咪影咯咁，但係我有其他鏡啊嘛，咁其他啲35啊20嘅影開，咁我就好少會用50。加上有支24-120咧，嗰支無敵啦，咁變咗雖然係 F4 啫，咁除咗我買呢支就話特別喺低光環境有啲用咁樣，但係真係 end up 又好少用，咁所以加埋個F to Z 嘅 mount 咧，又都有啲重量啦，咁所以就對焦又唔係咁快啦，嘈一啲啦，加埋變咗就有啲後悔啦，即係呢啲嘢始終唔常用嘢擺喺度咧，就仲衰過買錯嘢，係嘛？唉，所以呢樣嘢又係有啲咩咁，所以我要諗下點樣處理佢啦。我買二手咧，所以都唔係好貴嘅，又係一件我覺得唔係咁常用嘅嘢咯。加上呢支嘢
由於嘈咧，就算攞嚟做 video 都唔會用。50我唔知點解我自己真係好唔叻嘅喺處理50個 framing 嗰度，咁所以我都或者認真啲，直情攞50出去拍咯，唯有咁試下訓練自己。我係相信即係咩焦段都拍得嘅，只不過係咪咧？係咪啱就唔知。咁啊，展望26年咧，急下一年我自己就早幾日都開始講想像力嘅訓練啦，想令自己即係喺呢啲工作同埋呢啲咁嘅領受上面咧，即係無論係影像、即係硬照或者 video 咧，都有一啲前進啦，唔好成日都喺同一個位度可以多啲去做翻啲基礎嘢啦，回翻去自己個基本度。咩叫基本咧？就係即係自己對自己理解先啦，對世界嘅認知啦，想像力嘅運用啦，點樣將呢啲嘢變成喺影像或者係硬照上面去表達出嚟。呢啲嘢咯，所以重新去喺26年去思考下，同埋去體驗經歷下呢啲嘢，經歷下即係世間嘅事啊。咁我相信希望26年會係即係會更新一啲啦，個人啊。咁啊，亦都希望大家都係一樣啦，即係26年有一個身體健康啊、開心啊，同埋新嘅影像體驗啊咁樣。好啦，26年再見，拜拜。